各位梁廚美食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梁師傅。今日咧就天氣冷啊，啱啱咧就天氣報告話咧呢兩日咧會凍到冰點以下，即係話呢個去到呢個華氏得返20幾度啫，所以非常之凍。咁啊凍咧天氣最好就係食羊腩啦，整個羊腩煲俾大家欣賞下，同埋分享點樣做法。炆羊腩梗係少不了有老薑啦，係咪？有啲乾葱、蒜頭，仲有呢個當歸。當歸可以去嗰啲臊味嘅。咁仲有馬蹄、竹蔗啦。咁我咧就今次唔用枝竹，就用咗呢個麵筋都係索嗰啲汁食嘅。炆羊腩嘅配料咧，就一定係要有啲香料啦。嗱，呢啲咧就係陳皮啦、花椒、八角同埋檸檬葉。咁仲有冰糖啦。醬料嗰度咧係有柱侯醬、腐乳同埋呢個南乳嘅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叫做雙冬炆羊腩。雙冬即係冬筍同埋冬菇。咁通常就係有啲竹蔗馬蹄啦，咁我加咗呢個當然一定要有啲老薑啦，咁仲有呢個咧就係當歸，咁我浸咗水，將佢切咗一塊塊咁樣，容易出味啊嘛。咁當歸係可以去臊味啦。炆羊腩嘅醬料咧比較多啲，咁咧就我哋有一個腐乳啦、南乳啦，有一啲沙茶醬啦、五香粉，有啲柱侯醬同埋呢個海鮮醬嘅，哇，夠晒味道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腐乳咧，我哋會分兩份，一份好嚟炆，另外一份咧就好嚟點，即係炆好之後擺喺側邊點羊腩食嘅。好，咁我哋就準備啦。嗱，嗰啲南乳同埋腐乳咧，我哋要壓碎佢。如果唔係你成磚咧，佢好難煮開佢噶嘛。咁壓溶佢先嚇。好啦，我係梁師傅，而家咧就係準備炆羊腩。燒先熱個鑊，白鑊，即係唔好落水又唔好落油。啲羊腩咧先洗乾淨㗎啦，索乾水，然之後咧就倒落去，用個白鑊炒。咁樣咧就係將佢燙乾嗰啲羊肉啊。嗱，呢啲羊肉咧全部有皮喎，係呢個新西蘭嘅黑粗羊嚟嘅，有骨有腩，羊腩啊嘛。咁我哋用呢個白鑊炒，將佢炒乾水，炒到佢咧變白色。咁佢嗰啲臊味同埋啲水咧，佢羊嗰啲水咧就會滴出嚟㗎啦。嗱，炒到呢啲已經有啲燶老地咁樣嘅，乾晒水。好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炸啲走去。哇！然之後咧，跟住咧加啲熱水落去，將佢滾一滾，出水。嗱，幾時都係煲定一啲熱水，咁啊叫做快水啦。哇！滾到佢嗰啲有啲好似奶白色咁樣，咁我哋滾佢大約係7-8分鐘到啦。呢邊咧就
滾咗8分鐘啦，咁出水去撈佢。嗰啲水就唔要噶咯喎。咁另外我呢度又煲定一啲滾水，攞嚟一陣燜羊腩快脆啲啊嘛，係嘛？好，我哋咧就將啲薑、老薑擠落去，將佢炸一炸佢，將老薑炸一炸。炸到佢金黃色咁樣，嗱啲薑咧，佢炸咗有5分鐘啦，再加埋呢個乾葱片落去，炸佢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撈起佢，乾乾淨淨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一將撈起佢啦嚇。好，我哋就加入呢個蒜蓉落去，然之後咧再俾翻嗰啲料落去啦，炒一炒佢，跟住咧就係加入呢個醬料喎，嗱呢啲醬料混合咗㗎啦，有呢個南乳啊嗰啲。腐乳啊，加入佢嘅炒佢先嚇。啲醬料一定要爆香佢㗎，爆咧咁樣咁好香唔着嗰啲嘢，就係爆香佢，壓我少少啦。哇，收味，跟住放翻嗰啲羊腩落去，炒，加上飯燜，收埋佢，可以香晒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係又再蘸啲酒落去。然之後咧，到時就又係加滾水啦。喺水入邊咧，我有浸過呢個當歸嗰啲水喺度嘅，咁味道好啲啊嘛。因為我啲當歸咧浸咗有4個鐘頭啦，佢先至夠，先至腍，可以切得好開。好啦。第二個時間咧，我哋再加埋嗰啲呢個竹蔗落去啦。竹蔗呢個就係嗰個當歸馬蹄竹蔗馬蹄南興南帝嘅。然之後咧，仲有呢個雙冬菇同埋冬筍呢個又係加埋落去。雙冬燜羊腩，好，當然啲水係唔夠嘅，我哋再加到佢咧，起碼浸個面。乜仲有喎？哇！呢個靈魂啊，
呢個咧就係嗰啲檸檬葉啦、陳皮啦、八角、花椒、冰糖加埋落去。好，咁我哋咧就一齊咧將佢咧煮滾佢先。咁我哋咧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轉入嗰個饅頭鍋嗰度去燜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準備咗個饅頭鍋啦，已經煮滾咗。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北過嚟呢個鍋嗰度。煮滾咗，擠過去咧，咁樣燉咧就快好多咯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將呢個陶瓷鍋擠入去呢個外膽嗰度啊，好擺好佢，跟住咧我哋亦都係要冚埋個蓋啦嚇。嗱，咁咧就嗰啲汁記住啊，千祈唔好多啊，因為雖然係話慢燉，但係咧佢都會有少少滾起嘅狀態。咁咧80滿好啦，到時唔夠先再加水啊。咁啊冚埋個蓋，跟住亦都係哎呀執咗咗，然之後撳着呢個燜燉掣的。嗱，呢個燜燉掣咧就係2個鐘頭啊。咁我哋就由佢煲啦。已經夠鐘啦嚇，而家咧打開個蓋睇下先，哇，好靚好靚，哈哈，好香啊！哦，OK，咁我將佢拔出嚟俾大家睇清楚。咁我咧已經將佢裝咗上碟啦，擺翻啲芫茜上去啦。咁啊嗱，咁啊好靚啊嚇！大家睇到呢啲羊肉嗰啲皮嚇，嗱，呢隻馬蹄啦，仲有呢個冬菇啦、冬筍啦，有啲陳皮啊咁樣嚇，花椒、八角，哇，燜起上嚟好香。咁咧就因為有咁多種醬料啦，正話我都有提過話有呢個腐乳啊、南乳啊、呢個沙爹醬、沙茶醬啦，仲有呢個柱侯醬啦、海鮮醬嗰啲咁樣嘅。咁有啲冰糖提下呢個甜味，哇，非常好味啊！咁就已經夠味道噶咯喎。咁就燜嘅時間俾多啲水落去燜啦，咁就變咗嗰啲汁咧就夠，到時我哋會配一啲生菜啊、枝竹啊或者呢個麵筋啊落去索嗰啲汁嚟食嘅。咁當然仲有一啲腐乳啊、紅椒絲同埋嗰啲檸檬葉嘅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呢個係梁廚美食嘅梁師傅雙冬燜羊腩，用呢個紫砂陶瓷鍋做嘅。多謝，拜拜。